跟住用你牙鮮魚沙，你牙鮮魚沙配嘅有1件沙。大家好，今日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橫魚魚生嘅一個同埋順德魚生之間嘅所區別嘅地方。即係首先係呢個魚肉啦，啲魚肉同橫魚魚生啦，呢個順德魚生係起得好乾淨，係雪白嘅。橫魚魚生咧留翻少少魚紅，即係出成率比較高啲。跟住咧呢個配料嘅區別係酸料較多，橫魚魚生嘅酸料有呢度我哋1、2、3、4、5、6、7、8、9個酸料，咁青料成10幾款啦，加埋啲花生米一共24款咁多嘅。跟住順德魚生咧就好簡單好清爽嘅，就係以青料為主，得個香菜同埋檸檬絲。跟住咧個醬菜咧就會有呢個係酸橋頭啦，呢個榨菜啦，跟住菜料就啲兩味，呢個芋頭絲嚟嘅，呢個花生米，就係咁多料啦。多謝咁多位。